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魔人，今日翻到嚟就同大家讲一讲啦，我哋呢玩呢个七龙珠激战传说嘅手抽角色究竟揀边隻好啦？咁其实我玩咗一排咧，我自己咧都已经心目中系都有几个角色觉得系一定要噶啦，咁亦都同呢啲日本嘅排行榜咧系一样嘅。咁我自己又参考咗三个排行榜啦，自己亦都系有玩过嘅经验嚟推荐啦。我觉得超级杀亚人悟空呢，即係超西悟空啊，咁一定要手抽必定推荐㗎呢一隻角色。係啦，咁睇完呢三个大嘅网站呢，亦都係见到係悟空排名係其实都好优先嘅，全部都。咁我自己亦都觉得悟空超好用啊，点解呢？因为佢开咗佢嗰招主动技能，係会有一个二十气就可以打得出嘅一招大绝。咁嗰招扣血嘅幅度亦都係非常之大，咁所以其实依家一开始同大家讲就係揀，如果你手抽嘅目标呢，悟空就冇得输㗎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就係比达啦，係啦，比达呢亦都係喺咁多网站之中呢都係排行最高咁滞嘅。係啦，咁你见到排骨饭啊，阿包啊，魔童啊，呢啲同属 SP 级，咁但係你话係咪劲得过对上前者两隻呢？又唔係㗎喎。係啦，始终一隻係防御啦，咁排骨饭就偏比较係全能向啦，咁阿包就好明显係支援嚟㗎啦。咁我哋睇咗第一个我觉得个排名係比较直接嘅网站啊，由1到10嘅。第一隻比达係啦，佢嘅射击啊是会可以提高攻的，咁啊非常之回复速度快啦，咁样写住啦。咁悟空其实就是头先讲过啦，开完主动技之后呢，佢係会多一招嘅大嘅，咁其实嗰招大重要係二十气嘅啫，咁啊非常之犀利㗎呢一下，同埋佢嘅远距离都係偏高㗎，好似打击就唔会话低太多，但係佢嘅射击係比较高嘅远距离嘅。另外就是防御的魔童啊，魔童的防御同埋呢个体力非常之高啊，咁仲有得回血嘅，系啦，我印象中魔童系可以回血嘅。排骨饭我自己都有，咁排骨饭嗰招主动技呢，我就觉得系都有用嘅，可以令到敌人减慢呢个技能嘅速度啦，出招嘅速度啦，系啦，全部减10秒嘅时间嘅，系非常之唔错噶。咁阿包嚟讲呢，我自己就同埋阿排骨饭係比较平均嘅啲数值，係啦，即係可能远距离同埋近距离都係差唔多㗎。咁另外阿包啦，阿包我自己就冇，但係佢都係属于一隻最强嘅辅助型嚟嘅。第六名嘅悟空我都係有用嘅，呢隻 EX 嘅悟空，呢隻 EX 嘅悟空就打击系嚟㗎，大家要注意，如果你要用一啲气功啊咁样咧，或者系远程嘅攻击咧，呢只悟空系冇料到噶，系啦。咁但系如果你话你要做一啲近攻啊格斗嘅，呢一只悟空系超劲嘅，系啦。如果你冇 SP 嚟讲，你有即系当然啦，我相信大家手抽点都会抽翻 SP 噶啦。咁如果你抽到 SP 之余又有呢一只悟空嘅话，咁都非常之唔错嘅，系啦。咁啊，可以对杀亚人做出更多嘅输出嘅，系啦，应该系咁嘅意思。我就自己冇乜点样睇过只 game 嘅技能啊，咁但系悟空咧系呢个杀亚人黑星嚟嘅，系啦，对住杀亚人啲攻击系特别高嘅，有一招咁嘅技能嘅。咁啊，当然唔系叫杀亚人黑星啦。咁另外就系天津饭啦，天津饭呢一只我都有，咁亦都有用过，同埋 EX 嘅角色好似唔多嘅啫。咁啊，来来去去都系嗰几隻噶啦。咁呢隻天津饭就系防御型嚟嘅，我自己觉得佢嗰招技系有用嘅，回气回得好快嘅，系啦。呢隻天津饭就系、是。咁另外就系呢一隻饺子啊，饺子可以自爆啦，系嘛，可以配埋天津饭。咁但系我相信，如果大家有两隻 SP， 冇可能用到呢个天津饭同埋饺子噶，同埋亦都唔系一啲主流嘅嘢嚟噶啦。咁你手抽唔使揀㗎啦，呢啲就咁。另外就係呢个角色我觉得麻麻地喎，係啦，呢个角色我相信唔会有人手抽揀佢先啦，同埋你应该都唔会特登去用佢啦，
系咯，悟空阿哥都仲好啲啦，系啦，悟空阿哥点解悟空阿哥推荐呢？依家因为佢活动里面又可以将佢升升啊，升升之后咧又会劲啲，咁所以悟空阿哥都紧要啦。咁呢度就系十大嘅排名啦。咁其实我自己最推荐都系悟空同比达噶啦，一定系呢两只噶啦手抽，咁其他唔使话特别注意啊。咁另外啦。打击是最强呢是悟空，但是他射击亦都是非常之强的。咁呢个排名又唔同啲啦，佢打击系嘅排名啦，呢三只排骨饭悟空同埋都系呢个未变超西悟空啦。咁另外就系比达啊，比呢个悟空阿哥同埋饺子就系射击最强嘅。不过呢啲我觉得冇乜参考价值啊。系啦，咁如果大家抽到呢啲可以留一留咁解啦，系啦，魔童同天津饭啊防御最强。咁暂时最强嘅防御一定系魔童啦，冇其他，系咪先？咁啊，辅助最强就系陶伯伯啦，同埋阿包啦。咁陶伯伯其实应该，如果大家系颜值向嘅，应该都唔会揀陶伯伯噶啦。咁做第三个网站啦，系啦，第三个网站其实都系推崇悟空同埋比达嘅，系啦，悟空同埋比达嘅。咁另外啦 ，A 就系其余嘅 SP 啦，冇乜嘢特别啦。B 亦都系头先讲过嘅天津饭啦、啊，饺子收录唔到啊，个 mon 够，我 mon 太细啊，系啦，咁但系同大家讲咗 OK 噶啦，陶伯伯啦，同埋悟空啦，悟空阿哥啦，系啦呢一类啦，咁我自己觉得呢一个 EX 嘅EX 里边嘅选择，其实悟空阿哥同埋悟空咧。是比较好的我自己，咁另外那些就是那些垃圾啦，系啦嗰啲，系啦嗰啲垃圾唔使睇啦，系啦 ，HE 大家应该都唔会用噶啦，如果真系要手抽嘅话，咁其实手抽大概就讲到嚟呢度啦，个排名系啦，都讲晒大概边只会比较好啦，一定悟空同比达啦。咁老实讲，你话呢隻 game 咧，我相信佢未来嘅角色系会更强嘅。第二个抽奖嘅。第二个抽奖嘅可能，即系第二次嘅抽蛋活动啊，可能已经系会劲好多噶啦。咁其实呢啲系纯粹系俾大家叫做抽住玩住先嘅啫，系啦。我相信下一次嘅抽蛋已经系非常之有睇头嘅。咁当然，如果你连 SP 都冇咧，咁 PVP 系实在系难打嘅。咁我如果你话建唔建议翻玩呢只 game 手抽咧，系绝对建议手抽嘅，系啦。最少起码有一只比达啦，或者是悟空以外的嘢啦，因为悟空咧，超西悟空咧系会喺20level啊，咁你个账号 account 20level系会送嘅，咁样你抽到更加好啦，因为你可以升佢升啊嘛，佢能力又会再高啲啦，系啦，大致上系咁啦，咁嚟紧有咩关于龙珠嘅新消息咧，我都会喺短片同大家讲翻嘅。又或者在 Facebook 那里发布翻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条片啦，咁样鍾意记得畀返个 like 同埋订阅返个 channel 啦，拜拜。